呢一種叫168嘅形式，其實有好多叫做話係成功嘅例子，咁亦都有好多人係失敗啦。其實自己諗住冇營養師即係建議底下做呢一個叫做168呢一類型嘅時間性去到進食嘅叫做減重方式咧，有啲咩我哋注意嘅地方呢？咪咪？好啊，好啊。咁我諗咧，好多人會去做呢個方法叫斷食啦。咁其實都參考咗好多資料，佢哋先做嘅。因為其實有頭先所講168啊，又話24幾多啊，即係一日唔食啊，定係點樣樣？佢有好多方法嘅。因為其實有來自印度啊，或者一啲宗教背景，佢哋都有一啲 fasting，咁亦都話好健康啊。咁先前啲文獻又話可以改善糖尿啊、脂肪肝啊等等咁。咁但係因為咧，即係開始多咗好多人去做斷食啊，咁就發現咧，其實醫生就開始見多咗好多病人，咁就係啦，就發現咧，原來都有一缺人士咧係唔適合去試嘅。咁譬如講有長期嘅病患，好似糖尿病啦，因為驚會血糖低啦，16個鐘頭唔食嘢，啲血糖嘅浮動可能會令到真係唔舒服啦。咁亦都有啲人已經飲食失調噶啦，咁即係已經食少餐噶啦，仲要控制埋時間。咁亦都再少一餐，咁咪即係唔使食，咁又會營養不良等等。咁所以其實都要小心點樣去開始，究竟自己係咪一個即係都冇乜病痛嘅身體先啦。咁同埋亦都要去睇下，其實16:8嘅話，我都贊成唔好成日食嘢嘅，俾啲時間休息下嘅話，其實對身體嘅內臟啊，咁都係消化系統都係好。咁但係呢，我發現現在嘅人就好多時會自己調時間啦，譬如有啲會晏晝1、2點先開始食，就拖到夜晚8個鐘頭後咁先唔食嘢啦。有啲就早啲啦咁。咁但係咧就見通常就唔食早餐嘅。咁其實你話有效嘅話，就可能你以前會食3餐，咁突然間就唔食個早餐去做16:8，咁你食少咗嘢，自然就會瘦咗輕咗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咁但係慢慢身體都會調節，因為你唔係食得足夠營養，你係食少咗捱餓。即係我哋叫做即係節食過濃嘅，咁其實慢慢身體會適應，都可能會停落嚟，就會冇效果啦咁咯。都聽過好多人係咁講嘅，一開頭嘅時候你哇好得啊，好快減咗好多磅咁樣個體重，但跟住就會平咗啦，減到咁上下嘅時候咧就唔再落磅啦，係好似樽頸位咁樣咯。係啊，同埋16:8呢啲都係即係你話好快脆見效，因為通常一開始就會走好多水，同埋有啲肌肉嘅流失，咁所以磅數就會走得好快，咁係啦，咁所以都要注意翻，即係飲水要足夠啊！咁真係唔好話我諗住去減肥，變咗淨係得減體重就輕咗冇瘦咗咯。呢一類型嘅叫做減重咧，我頭先聽到咪咪講一句說話係我最唔想聽嘅，就係你雖然係輕咗，嗱水分冇咗，咁我覺得都唔係一個太大嘅問題啦。咁你就飲翻水補充，但係肌肉流失咧，我覺得係好重要，因為肌肉流失咧係對我哋嚟講個身體嗰個各樣嘅功能咧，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嘅損失嚟嘅。如果能夠減到呢一個嘅或者你個體重冇減到，但係你本身嘅肌肉量係增加咗，其實我覺得呢個係咪都算係成功嘅一個叫體重調整嚟嘅咧？嗱，要去睇下，即係譬如話，我其實都體重都唔係好重啊，我超標2-3磅啫咁。咁但係如果你話超標2-3磅而我肌肉上升咗，咁其實我哋身體都係睇比例嘅啫。你有翻多啲肌肉嘅話，咁你脂肪嘅量佢亦都可以承受翻高翻啲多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肌肉又唔多，但係脂肪有30-40磅嘅多咗，就算增加2磅肌肉，你都係抵消唔到你嗰個超級要即係減脂肪嗰個嘅要求咯，要係咯。我都聽過有啲健身教練講過咧，話有啲朋友仔咧係 skinny fat 啊，即係咩意思咧？睇落好似好瘦好溜咁樣嘅，但係其實如果計翻佢個脂肪同埋肌肉嘅比例咧，都真係肌肉太過少啊。咁所以咧，就算佢個體型好似係好纖瘦咁樣樣咧，不過佢個脂肪比率都仲係高咯。哇，講得好啱啊，教練真係呢個其實係真係可能要揾啲即係健身教練啊，或者可能營養師都會幫你睇到，但係好多時我都聽見有人會講邊個好瘦啊咁，係啦，但係其實如果上到真係做身體分析嘅話，就發現佢只係因為骨幼啦，同埋少肌肉，咁其實佢脂肪唔少㗎，但係你又骨幼又少肌肉，咪變咗好似個體型已經細啲咯。就算脂肪
多啲，你都會覺得佢都係仲係好纖幼啊、細細粒啊，但係嗰個人本身可能都話俾你聽，我都其實唔係好瘦嘅啫。哦，咁咪即係有啲朋友可能係藤條咁嘅身形，但係佢話俾你聽，其實我偏肥咁樣。係啊，好難以置信咯，好難想像。藤條咁樣，但係偏肥。好啦，咁啊，仲有想問埋咧，頭先有可能都着力講咗，譬如16:8啦。嗱，如果有啲朋友即係變成咧，我自己調整啊，18:6啊，甚至乎20:4啊，咁對身體嘅影響係咪會更加大嘅咧？咁頭先我有講過啦，就係究竟佢自己承唔承受到咁樣去食嘢法啦，仲有即係話我胃會胃痛嘅唔食嘢，咁你越捱得多去長時間唔進食嘅話，其實可能都個胃唔舒服，你都冇可以夾硬嚟啦，咁係咯，咁所以呢啲要去睇睇，但係其實最重點，你講話，我用咩方法？好咧咁，第一樣嘢其實要控制體重嘅話咧，要成功減肥，首先你要知道你應該每日食幾多卡路里咯，即係唔係話我有咁減咁少得咁少就成功，係真係你要認識自己身體，你嘅肌肉有幾多，其實每日我至少能夠消耗幾多卡路里，你食翻嗰個卡路里再去決定你減肥，而唔係話我不如食500啊呢一日咁咯，咁500係過少嘅真係。咁啊，百忍成金係咪真嘅咧？大家即係體重調整嘅時候都要留意啦。咁如果你話真係我用呢個方法，而我喺可以進食嘅時間入邊，有冇啲優質嘅營養我哋可以推薦下咧？我哋大概仲有50秒左右。其實即係樣樣嘢都要去擺翻落去嘅，咁蔬菜水果啊，咁適量嘅肉類啊、澱粉質，咁但係最重要就係其實啲飲品要冇卡路里啊，同埋少啲油啊，咁其實都大減卡路里㗎啦，嗰啲都可以。因為好多行168或者係呢啲斷食式嘅朋友仔咧，就覺得係啊，我可以食得嘅時候就任食啦，食乜都得，雪糕啊，即食麵啊、汽水啊、零食啊，諗起都開心啊！諗下都開心，所以我哋點算啦咁樣？係啦，咁即係唔好食嗰啲咁樣嘅叫做太肥嘅嘢啦，優質嘅食物，優質嘅食物啦，係啊，真係。係啊，咁仲有好多方法嘅，咁啊，下次再同咪咪講下用啲咩方法體重調整，我可以大家參考下。唔該晒咪咪，拜拜，拜拜。